阿晶如果唔係執笠咧，呢一批貨咧唔會益到大家嘅。嚟俾你睇下係咩靚嘢。如果有朋友仔咧睡眠休息唔係幾好嘅咧，睇過嚟，負離子睡眠儀，新嘢嚟㗎嚇。嚟啊，質補卡說明書遙控器全部喺晒裏邊。我同你講講有咩好處，過嚟睇睇。手機 APP 都可以遙控，佢唔單止係一個睡眠儀，而且係一個空氣過濾器。因為咧佢底部咧亦都有非常之超密度嘅過濾棉同埋活性炭，佢平時可以幫你日常過濾嗰啲二手煙啦、生屋嘅甲醛啦，仲可以釋放大量嘅負離子。嚟，過嚟睇睇，8萬級嘅負離子，呢個檢測實測有證據嘅嚇。所以你哋平時休息唔好咧，難以入睡咧，冇錯啦。你開住佢，瞓喺你屋企嘅床邊嗰度擺住，你就感覺瞓喺大自然嘅森林中，大自然嘅大氧吧就係佢啦。平時賣1000幾蚊嘅，今日俾到大家299，即刻帶走。